十位級大家好，有 Roger Wu 為裝，又到咗 Roger 開箱嘅時間啦。今日標題講話，喂，我有一件出土文物要開箱，究竟係啲咩呢？大家都知道我中意懷舊，中意玩懷舊嘢啊。呢件嘢都相當懷舊，我相信現今世代都冇乜地方可能有得買，鴨寮街可能會有啊。咁嗰次我喺 MBK 揾咗好耐，都揾到一件，想揾多件都難。咁結果咧都要去淘寶買，係啊，要去淘寶買。究竟係啲咩？各位觀眾，出土文物嚟啦！哇，好大件喎！話明開箱嗰度搣爛個袋先啦，裡面真係有個箱㗎，你睇下，好大盒添啊！咁啊要攞把戒刀啦。咦，咁難開嘅，難開下度。搞掂。箱裏面仲有個箱噃，冇錯，仲有埋個袋俾你喎，幾精巧，有個袋喎，方便你拎住去周圍去喎。莫非係手提電腦？梗係唔係手提電腦啦，係一個係咩？打開俾大家睇先得啊！個盒都有點兒靚仔，咁樣攞佢出嚟，然之後仲有啲配件噃，係咩咧？原來就係 DVD 放送機啊！冇錯啦，係 DVD 放送機啊！係咪好一個上一世紀嘅嘢嚟咧？嗱，一部咁樣嘅 DVD 放送機啊！係啦嚇，咁點用咧？我就唔多講啦。咁你可能會覺得奇怪，你唔係有部 iMac 嘅咧？係咁樣嘅，因為咧我較為坎坷，因為我成日咧都標榜我係一個用家，唔係一個專家。咁有時啲較為高科技嘅嘢咧，我真係企咗喺度嘅。舉例啊，呢一部嘅 iMac 咧，其實咧都買咗一段日子啊。咁用咗 iMac 好多年，以前嗰一代咧，咁就隔離有個槽咧，插個 DVD 落去就嘟咁可以睇到啦。咁但係之後換咗呢一代，嗱呢一代唔係最新嘅，最新嗰代係冇呢個 size 嘅，呢個係都畢竟7年前買嘅，咁之後一路係沒有 upgrade 過嘅，咁跟住咧裏邊就5勞7傷啦，好多嘅問題啦，咁我試過買呢啲外置嘅 DVD 機插落去，咁但係咧，撳嚟撳去啲掣咧都唔識 play 喎，係唔知點解 play 唔到喎咁樣，咁跟住就算啦咁之後都經我個澳門嘅好朋友教我點樣去幫佢 upgrade 啊，upgrade 咗幾次，終於話而家嗱，而家個系統係最新嗰個 iOS 嘅最新嘅 OK， 咁又試下插落去咯，依然咧係play 唔到，整唔到嘅，咁當然應該係我嘅認知有問題啦，但係又唔好意思再煩人哋，咁點咧？既然係咁，唔好咁煩啦，不如買部 DVD 機啦。咁於是咧就走去 MBK 度，我問咗好多間咧，呢啲史前嘅遺物咧已經好難揾到，後尾揾到一間啦，就賣咗呢一部俾我，都千幾匹嘅噃，係啊。咁但係咧個樣又有點兒騎呢，咁同埋咧裏邊有眼好核突嘅燈，唔知點解長開嘅咁用下覺得又唔係咁好，咁不如上淘寶買啦，淘寶咁好又平咁，就買咗呢部啦，係啦，個芒仲可以咁轉嘅添噃。但係轉得多會唔會甩咗出嚟咧？就唔知啦。咁大部仲有埋個袋，方便拎到邊睇到邊咁樣。你會嘅咩？唔知嘅。咁好老實講，其實咧，即係我前邊部電視下邊咧都有 DVD 機，也有呢一個藍牙各樣啊。咁我床前邊咧也有電視，也有 DVD 機啊各樣咁。咁但係就甚少開，唔係甚少係冇開過。應該係自從搬咗嚟之後，除咗 set up 咗個所謂 home theatre 睇過一啲占士邦嘅 DVD，嘣之後咧就一路冇開過，即係冇乜幾可會睇嘅，因為工作繁忙啊嘛。即係我成日都講，有一日你咁得閒坐喺屋企睇 DVD 咧，你就驚啦。點解你冇嘢做㗎？點解唔使拍片㗎？你咁得閒坐喺度睇 DVD，係咪要檢討下，躝出去拍片啦？唔該。咁所以我係唔會俾自己舒服嘅咁。咁但係有時可能有啲資料性嘅要睇。突然之間有啲嘢想睇，突然之間想揾翻啲資料咁點咧？咁下下又要行過去開電視，因為電視係舊式嘅，係即係要撳好多個掣，超過4個掣我都已經唔想撳啦，要搞好多嘅嘢咁啊！算啦，不如買部咁我諗應該
除咗叉電之外，咁應該幾個掣可以搞掂啦啩？嗱，未試用啊，唔知出嚟啲畫面質素係怎樣，會唔會係好 user friendly 或者各樣？呢個係老點我唔知啊，會唔會又交智障稅我唔知啊。但係 anyway 都買咗，反正唔係貴啦咁就。係咯，咁但係其實咧，你可能會話你咧買俾多少少咧，買部好少少嘅電腦都可以 play 到 DVD 嘅啦。呢樣我知嘅，但我冇乜必要買部電腦啊嘛。我買部手提電腦做乜啫？我好地地做咩拎部手提電腦出街啫？我剪片也好，答題目又好，乜都好，都係手機搞掂。用手機已經做晒好多嘢，做咩無端都要帶多部電腦出街？未得嚟拎過咩？咁呢個只不過就係即係貪方便，突然之間又需要喺床上邊睇下，係唔係呢個係打字啫，係撳掣睇下。各樣咁就可能會唔會有 remote control 嘅咧？好似有嘅喎，拆嚟睇下先得。係咯，有都唔出奇嘅噃。咁難開嘅又係。係啦，冇錯，喺呢個有遙控器啊。上世紀嘅產物咧都設計周到，有遙控器㗎。咁呢個我相信可能應該都係2000年啊。或者係2000鬆少少年嘅嘢啦，咁係啦，咁但係 anyway 希望插個掣可以撻得着佢啦嚇，咁呢一個嘅產品都真係無聊。我相信當今世上唔會有人再買呢啲 DVD 機嘅啦，係嘛？咁你可能會話阿胡生屋企有2部送俾你好唔好啊？多謝先，多謝先。咁但係咧，即係無功不受祿啦，咁好地地咁要大家送又唔好嘅，咁唯有就係啦，咁即係喺度試下睇下點樣啦，咁好唔好講咁多，即刻試機睇下有冇啲鹹碟咧，有冇啲3級4仔咧嚇？喂，5樓有5仔啊，4樓有4仔啊，有冇啊？有冇啲可以4仔去睇下？好，睇嘢先，多謝大家支持。想贊助我呢部機咧，就 super fans 我啦喎嚇，多謝多謝，唔好貴啫，買咗好似都係幾百蚊嘅啫，係幾百蚊啫。